呢一部仿製布車嘅車主咧，佢係有一部正版嘅英國 Brompton 嘅，佢咧就特登咧買一部仿製品嚟做實驗啦。咁2年半之後咧，兩部咧佢都有中意同埋唔中意嘅地方嘅。好，咁360嘅車咧究竟值唔值得買啊？2年前咧，我坐上去試踩啦，就覺得唔值得買嘅。但係到咗今日咧，我發現咗一樣嘢咧，我係覺得值得買嘅。咁等一陣咧喺後邊再講啦。佢買嘅時候咧，價錢大概喺4000蚊左右啦，唔係好記得啦，4000前後啦。重量咧稍稍比英國嘅 Brompton 咧係輕200到300克左右咧。同樣係前面2速，後邊3速加埋咧就係6速啦。同樣咧都係用 Sturmey Archer 嘅內變後花鼓嘅。咁點用咧？唔喺度講啦，第二啲片大把。開同接嘅時候咧係比較嘥力嘅，但係價格已經係反映咗噶啦，唔會俾你有絲滑嘅感受嘅。但係用咗2年半之後咧，個車架係好堅固嘅，就算係後三角嗰2粒固定螺絲咧，人哋最驚嗰2粒咧，都係一啲鬆動都冇啊！車主係2個老人家啦，都差唔多70歲噶啦。咁佢哋大概咧1個月就踩咗2-3次啦。正新牌嘅車胎到而家都未爆胎，仲有好多嘅黏力咁，所以就亦都有坑紋啦。所以我費事嘥錢唔同佢換啦。經過長期嘅使用咧，前轆咧有幾條輻條、幾條鈴枝咧就有鬆動嘅。輪圈咧都有啲偏擺啊，即係我哋廣東話叫拗鈴啊，但係就唔嚴重嘅。我10分鐘左右咧就整翻好啦。發現嘅時候咧應該早啲整啦，唔係咧個輪圈咧就話越嚟越彎，越嚟越拗，到時就好難整啊。我當初覺得唔好踩咧，原來係因為原廠送嗰對垃圾腳踏啊，就係呢一對。我以為部車咧同個輪組咧就唔實淨啦。係冇得救啦，咁我將佢換咗對金屬嘅腳踏之後呢，就有脫胎換骨嘅表現啦，成部車剛性充足啊，簡直有英國車8-9成嘅表現。而家嘅狀況呢，真係好好踩嘅，原來一對唔好嘅腳踏呢，係會大大影響個騎乘表現同埋個感受啊！好多英國小布 C-Line 嘅用家投訴啊，右邊嘅指撥呢就會故障啦。又或者係棘住 jam 住比較難撳啦，發生嘅概率咧大概有30% 左右啦。我哋亦都係受害者，我以前嗰部車亦都係有同樣嘅情況啊。網上咧就有教學咧就可以零成本臨時去維修啦。咁2年前咧我跟住呢啲片嗰啲方法咧就去喐手整啦，將裏邊嗰塊金屬片咧就磨走一小部分。咁結果係有效2年嘅，但係2年之後咧問題又翻嚟啦。今次咧就唔可以用翻同樣嘅方法啦，咁所以咧英國小布嗰部就要換一個指撥啦。反而呢部仿製品咧到而家兩邊指撥咧都冇壞到嘅。咁點解唔可以用翻同樣嘅方法咧？因為嗰個金屬咧係有極限嘅，你唔會話可以無限磨走噶嘛。你無限磨走咁就即係變咗過分咗，所以就解決唔到。有錢啊，鬆動啊，梗係去買正牌啦。咁但係你買咗其他牌子咧都冇所謂嘅。我覺得咧，做人咧最緊要都係生活同埋工作愉快啊，自己踩得開心，用得開心咪得咯。感謝你睇片，下次再見。